太太你好啊，我哋係做過戰叻的嘅互聯網大使，咁我係霍永琪啊。係，咁我叫鄭露，呢個係我張工作證。咁我哋約咗呢個時候做家訪㗎，想問下謝太喺咩度啊？我係啊，請入嚟啊。唔該你。第三。係，謝太你好啊！咁我哋今次家訪嘅目的咧，就係想協助你了解網上嘅潛在危機，同時加以預防嘅。咁仲有咧，我哋都想協助你同屋企人咧，都可以多啲善用互聯網，享受佢帶嚟嘅好處。咁今日咧，我哋首先會做一份問卷調查啦，係想了解下香港家庭嘅上網情況嘅。咁然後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我哋會幫你檢查一下你嘅電腦裡面嘅系統安全問題嘅。大約花嘅時間咧會係1個鐘度，唔知你方唔方便咧？哦，好啊好啊，兩位隨便坐啦。好，唔該你。呢邊。咁咧，而家我哋首先會做個問卷調查啦。咁其實成個家訪咧嘅資料咧都係用作我哋活動嘅調查同統計之用。咁受訪者嘅資料係絕對會保密㗎。咁我哋而家開始啦。請問你屋企有幾多部電腦咧？一部。請排列次序1至6啦，表示你最擔心仔女嘅網上問題。咁1係最擔心。你可以睇下我哋。咁之後呢個觀學識程就。真係唔該晒你幫我哋做咗呢份問卷啊！其實咧，大家都知道上網係有好多好處㗎啦，可以喺短時間裡面得到又多又新嘅資訊。但係其實咧，上網都有潛在嘅危機㗎。作為家長咧，同仔女都好應該知道㗎。咁今日咧，我哋想送翻份教材套俾你啦。咁裡面咧係有教家長一啲方法咧，點樣可以保障仔女上網嘅安全嘅。咁譬如好似你咁啦，將部電腦放咗喺廳嘅中間呢度。咁另外咧，如果你發現仔女咧係沉迷上網咧，裡面咧都有啲方法可以幫到你㗎。咁呢個送俾你嘅。好。哦，啲內容都幾豐富喎，啲問題我都會遇到啊。多謝你啊！我會同老公一齊睇㗎啦。另外，為咗保障你喺電腦嘅私隱個人資料咧，都係唔會外泄，同時咧都減低翻黑客同埋病毒入侵你部機嘅機會，我哋都建議你做翻個電腦嘅系統安全檢查嘅。咁系統安全檢查就即係代表你部機究竟有冇正確設置翻啲賬戶啦，無線上網究竟有冇加密，同埋有冇裝翻啲防火牆、防毒軟件。咁你可以攞到呢張清單嚟睇下。咁我可以陣間解釋俾你聽個方法，又或者一邊開住部機一邊解釋俾你知點樣去做。哦，好啦，開機啦。哦，太太未得住㗎。咁如果你同意我哋幫你檢查部電腦嘅話咧，首先你要簽翻張同意書先嘅。咁同意書上面咧就有寫2份，咁入邊咧就講到明我哋今次嘅目的咧就係要傳達翻網上安全同埋防護電腦嘅重要性，就唔係幫你哋整電腦啦，又或者掂翻一啲其他唔相關嘅內容嘅。咁就必要時候，我哋就會幫你安裝一個免費嘅過濾軟件嘅。咁就我而家簽咗個名先。好啦，咁你可以簽名啦。第二張都簽埋嘅。第二張都簽。OK， 好，唔該晒你。咁而家我哋就一人一份，呢份你保管，呢份我 keep 嘅。太太，我檢查部電腦嗰陣時咧，你就可以坐喺我隔離，咁樣就一邊睇住。咁我會逐樣解釋俾你聽，咁同時咧就會教埋你設定嘅方法嘅。咁你將來都可以自己做翻呢啲咁樣嘅檢查咯。係。咦，太太，之前係咪已經冇裝過任何密碼嗰啲咁樣㗎？哦，費事麻煩啦。其實你可以考慮下設置幾個唔同嘅賬戶㗎，譬如話家長可以做翻個系統管理員啦，咁同埋一啲仔女咧就要做一個受限制嘅賬戶，咁家長咧就做咩都得嘅，咁但係仔女咧就唔可以隨便掂部機一啲系統啊，就唔可以整輕部機咁樣咯。係，咁你覺得有冇需要我幫你設置幾個先？好啊好啊。冇問題，因為佢已經加密咗啦，就安全嘅。翻個資訊安全中心，可以 check 翻自己防火牆啦、病毒防護啦，同埋自動更新係咪啟動咗。
好，咁太太而家成個系統檢查都已經做完㗎啦。咁而家部電腦咧就已經受到多重嘅保障，咁就可以安心咁樣去上網㗎啦。太太啊，如果你之後有啲咩唔明嘅地方咧，你可以睇翻我哋之前俾你嗰套教材㗎。咁另外咧，呢度有份家訪意見書啦。如果你方便嘅話咧，你可以而家填翻俾我哋；如果唔係嘅話，你可以之後填翻先寄俾我哋都得㗎。咁咧，你填完之後咧，咁沿住虛線咁接翻啦，密封翻，咁就可以寄翻俾我哋㗎啦。哦，咁啊，今日唔該晒你哋啊。唔使客氣。